大家好啊，欢迎到我哋日更频道啊！我哋呢集咧同大家睇啲大陆方面嘅经济资讯啦。咁啊，两个资讯咧系值得睇一睇嘅。咁黑石集团啊，就计划抛售中国近100亿人民币嘅资产，然后就转移去投资欧洲。咁本来外资买嘢啊冇乜特别嘅，但系比较值得注意嘅就系呢个黑石集团啊，其实佢嘅立场系非常之亲中噶。咁除咗呢一个新闻之外，仲有另一个报道咧，就提到啊，中国嘅经济成长放缓，劳资冲突成日发生，而工人维权嘅案例系激增咗120%啊！今集就睇睇呢两个新闻报道啦。咁开始之前咧，大家记得订阅咗我哋频道先啦。咁黑石集团嘅执行长苏世文喺今年11月15日用咗40,000美金喺旧金山同中国嘅国家领导人习近平同台食饭，然后呢个集团咧竟然传出抛售喺中国11个物流园区，总值系100亿人民币，然后啊转去投资欧洲房地产啦。咁大陆而家经济麻麻地啦，房地产可以讲得上风雨欲摇啊。而大陆嘅媒体澎湃新闻提到，黑石集团计划出售佢喺中国11个城市嘅11个物流园区，相当于总值100亿人民币啊，总面积系去到220万平方公尺，当中包括农地南京滨江冷链物流园、农地广州空港物流园，而佛山、武汉、青岛都有佢嘅物流园噶。而抛售中国资产就唔等于佢唔睇好其他地区嘅房市。根据《金融时报》报道，今年黑石集团喺欧洲房地产嘅投资超过咗喺任何地区嘅投资，喺年度房地产嘅投资资金入边，超过55%嘅配置喺英国等等嘅地方。报道讲到话，由于利率急剧上升，房地产行业而家陷入紧张，今年房地产交易已经呈现断崖式下降。根据报道所讲，第三季的交易量跌了一半，而黑石亦都将它新房地产投资的总支出由2022年的470亿美金削减到2023年前的第三季90亿美金。而值得注意的就是黑石将一半以上的房地产投资配置欧洲，而之前它比较上是聚焦在美国的，而欧洲的房地产投资占比只是占到20-30%。按照这个报道这么看的话，其实黑石等于是卖了中国的资产，然后去到欧洲那里执便宜。咁不过100亿人民币啦，对黑石集团又未必算是一个很高的资产，即是数额上面不算很高。但是你要注意到一件事，他抛售的都是物流园，这点就有少少奇怪了。他不看好大陆的物流业务吗？为什么要在这些这样的一线城市抛售这些这样的资产呢？正常来讲的话，这一类物流园区应该是一些比较优质的资产来的，因为大陆的物流现在是什么情况大家都知道，很旺盛的，个个都网购，理论上来讲应该可以赚到钱就是的。会不会还有一种可能性呢？就是这些物流园都已经开到周围都是，已经是做烂市内卷到爆呢？当然啦，现在就这样看就变成是卖资产，然后转去投资其他地方去补返个数。咁另外仲有一个新闻啦，就係讲到呢个大陆经济成长放缓啦，劳资冲突暴升，中国工人嘅维权案例激增啊。咁根据报道所讲，非政府组织中国劳工通讯，咁佢嘅总部系设喺香港噶，佢系有追踪中国各地工人集体行动同安全事故。而根据24日中国劳工通讯统计资料，就可以发现啊，喺今年上半年劳资纠纷、工人维权等等嘅案例去到699件，相较于同期系增加咗205件，去到今年7月11日，相关案例是933件，十月单月是高达226件，今年1月到11月累计案例1632件，相较于去年同期是激增了889件，增幅
有接近120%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部分咧，其實講緊嘅係佢計到數嘅案例，仲有好多案例咧係計唔到數嘅。成個中國有乜可能得咁少啊？你諗下，勞資糾紛成日都出現㗎啦，唔好講話中國啦，澳門、香港都大把啦。咁成個中國十幾億人口有乜可能得咁少啊？亦都有種可能性嘅，佢就係咧將呢啲所謂嘅勞資糾紛，好多個人同一間公司集合成一個案件，咁所以就整合咗係1600多件啦。而根據佢哋中國勞工通訊嘅分析所講，話全球經濟受到疫情影響，海外訂單減少導致中國沿海省份製造業陷入一個倒閉潮，係令到呢啲工人有一個抗議活動。呢一個情況去到下半年越嚟越嚴重啊！工人嘅維權案例每個省市都有個案，咁其中最多係邊度呢？原來廣東省係最多啊！喺今年嘅維權案例入面，集中咗喺建築建造業相關呢類型咧，係佔咗大多數啊！而根據美國之音方面嘅報導，中國嘅經濟咧喺疫情之後未見明顯好轉，係持續受到經濟成長放緩、房地產市場低迷、外國投資下降、青年失業率飆高等等嘅打擊，有一啲嘅企業經營困難或者倒閉，導致工人被人克扣人工、拖欠人工嘅情況非常之嚴重，勞資糾紛、維權案例明顯增加。咁有啲嘅企業咧，喺今年嘅十月左右已經叫員工提前放假。廣東省佛山市大力川通鋼化玻璃有限公司喺12月4日發出員工通知，就表示到由於經濟低迷、市場需求持續下滑，決定12月11日起叫員工放假，去到明年嘅3月11日先至復工。但係有冇得復工？而家仍然係一個問號。咁其實呢批嘅工人啊，佢哋打工嗰個收入唔會好高嘅，根本就儲唔到太多錢，係要每個月開工先至可以維持到生活開支。佢哋咧就係叫做被動型嘅月光族啊，即係你平時打完工有錢剩嘅，消費埋佢，你就叫主動型。佢哋係被動型，一擘大眼就要使錢，每個月出嚟份人工全部啱啱好，冇錢剩，儲唔到啲乜嘢錢嘅。咁所以呢班人如果係出唔到糧，當然會抗議啦，生存唔到。咁但係比較好奇嘅就係呢班放長假嘅員工會唔會又走上維權之路呢？咁因為放長假其實你生存唔到嘅，就等於咧呢啲咁樣嘅公司啊，係逼你自己離職啊。佢同你講嗱，我而家放長假俾你，咁但係你自己唔做，你又走程序，自己離職啦。咁唔係我炒你啊，我唔使補錢俾你噶，可能人哋打嘅呢個算盤啊。而另外啦，根據中國勞工通訊研究員周艾丹嘅分析，佢話工人維權個案喺過去3年疫情期間係屢創新低。佢話封城等等嘅防疫政策導致失業啦。呢班工人咧就體諒公司，就認為唔係公司同老闆嘅問題，然後佢哋就改咗去做快遞啦，或者去方艙醫院翻臨時工去解決失業問題。疫情結束咗之後啦，就因為訂單大幅減少，導致欠薪情況越嚟越嚴重，最終一發不可收拾啊！佢提到啊，工會同政府部門未能夠代表工人，廠內工會冇運作，工人就唔能夠經常地監察工廠運作，所以爆發問題嘅時候咧，就去到難以收拾嘅地步啊！有啲老闆咧，甚至乎會拖欠5到6個月嘅人工發唔到出嚟啊！就算係工會、政府都好難介入啊，只能夠要求個老闆承諾加薪同交代幾時還清欠薪，就只能夠有咁嘅做法咯。而呢一個新聞啊，就訪問咗一個山東省嘅外賣快遞員啦，佢叫孫富貴。就喺職安同埋呢一個薪資過低等等嘅問題咧，係感到好擔憂啊！佢話送外賣係一個趕時間嘅行業啊，好容易遇到交通意外啦、闖紅燈違規啦、人工太低啦。一單外賣平均賺得人民幣3元，而且入行門檻低，越嚟越多人加入啊！個訂單由於經濟唔好，不
断减少。如果连外卖都出现欠薪问题，外卖员系会参与维权运动啊？咁当然啦，你呢个外卖欠薪问题暂时都未见到嘅。我自己认为啊，暂时嚟讲系有啲杞人忧天，因为就一手交钱，一手交外卖，到咗佢哋户口先噶嘛。咁啊，应该唔会话欠到佢哋薪嘅，最多最多啊拖粮啫。咁不过就嚟到新年啦，咁如果呢班工人咧继续俾人拖人工拖过年嘅话，其实都唔系一件好事喎。好啦，咁今集咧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，大家有咩想讲，下边留个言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